唉，基於上次呢粒嘢爆咗啊，咁我而家打算將呢粒嘢剪細佢，睇下可唔可以取代佢先。呢個個窿啊，似乎大細差唔多，但係咧就呢啲側邊啲嘢阻住，我試圖剪咗佢，睇下可唔可以幫到手先。唉，剪咗佢，睇下可唔可以用到落去先。要得喎，係嘛？可以做到放棄呢個動作即係得啦。哇，好，玩下先。哦，剪開咗之後，換落去試下得唔得先？哇，咩事啊？噴晒啲嘢出嚟！哇，shit！不跌 hell！好似聽到打一聲，跟住今次得唔得先？入幾多秒啊？5秒啊！01、02，哇，唔得嘅！呢隻係咪嗰隻嚟㗎，大佬？呢隻係舊嗰隻啊嘛，睇有嘢棘住咁嘅。哇，咩事啊？頭先得㗎，又唔得嘅，頂你個肺啊！咩事啊？哇，濕晒！唉，再玩下先。我懷疑佢應該係佢嗰一粒咧，fuck 乜鬼啊！嗱，佢依粒原本呢度係其實佢係有一級㗎，即係你呢個窿一入咗去之後咧，佢入邊係有一級頂住，即係咁樣頂住你呢個嘢㗎嘛，佢先至可以入到氣㗎嘛。但佢而家呢個咧就係成個窿通窿嘅直頭係通咗窿嘅。呢度即係佢就係通窿穿晒入去咯，冇起到一級咯，所以就唔掂當咯。即係佢係咁樣篤晒落去咯，係咁篤晒落去，咁即係點啊？即係篤晒落去，就入唔到氣咯，算啦，用返 standard 方法。到頭嚟都係要返璞歸真，用呢個邊入邊流嘅方法啦，唔係點啫？有5碼算啦，1、2、3、4、5，其實見到佢濕晒，算啦，等一陣間再試。等咗一輪都仲係咁凍，唔係呢度咁多呢啲液體喺度，呢其實係嗰啲易燃氣體嚟㗎嘛，大佬，唯有抹走佢啦。唔知係咪今日濕度高啊？睇下得唔得先。用返最正路嘅入氣方法。得啦，真係骨啦。用返最傳統嘅方法，入一半走一半，